人人眼中香港經濟飛速發展，商場食肆物資充足，繁榮背後唔少長者同基層家庭都追唔上物價，一餐熟食都變成奢望。原來夜晚仲有人為咗少少嘅麵包四處奔波㗎。尋晚見佢哋夜晚搬麵包，原來今日就嚟呢度派。尋晚呢，我見你哋好夜先收麵包，今朝一早又咁早落嚟派喎，係乜嘢令你哋堅持可以 keep 住每日都咁樣做㗎？最緊要見到大家開心啦！你見到啲老友記個個攞住包麵包，啊多謝啊，好開心啊，好開心啊，好好食啊咁，會乜嘢都唔記得㗎啦，會個心係會掛住我星期幾要去收包啦，去見下啲老友記啊咁樣咯。咁你見到啲義工係咪成日都係朝頭早落嚟派麵包？係啊，個日又落嚟嘅啦。你平時一個星期攞幾多次麵包㗎？次次都攞，次次都攞。係俾我都攞。有咩感受啊？開唔開心啊？好啊，慳翻一對啊，一餐咯。你覺得攞麵包幫唔幫到你少少咁咧？幫到。點樣幫到你啊？有得食啊嘛，有靚麵包食啊嘛。大家好，我係青會社主席。青會社其實喺2015年已經成立咗㗎啦。咁當時我哋都係想幫下啲基層啦，咁所以當時有幾個志同道合嘅年輕人就成立咗青會社，咁啊去唔同嘅地方做一啲呢啲咁嘅服務。其實青會社咧日常都好多嘅活動嘅，咁啊平時都派好多嘅物資啦，咁啊我哋都定期會上門探訪啲獨居雙老，一啲係低收入嘅家庭啦，同埋我哋都會除咗收麵包，亦都會有一個二手嘅物資平台。咁二手物資平台其實都喺青會社嚟講係做得好成功嘅。咁無論任何嘅家電啦，咁亦都有一啲嘅梳化啊。咁其實我哋都可以將佢咧轉介俾啲會員嘅。咁我哋好即係亦都開心嘅，唔係淨係有間合作伙伴啦，而係話我哋會員之間都係會互動咯。你可以俾嘢我，你可以攞翻嘢。咁譬如話，就算係我哋琴日派凍餸咁樣啦，佢哋就會拎一啲嗱啲飯煲啦，或者係個麵包機啦，咁拎上嚟係俾翻回贈翻俾其他人嘅，都辛苦㗎。其實係堅持嘅。我成日都講話做環保好，做二手物資平台好，係一個好持之以恆嘅一個行動啦。其實我哋都搞咗一場咧好大型嘅向清潔工人致敬嘅盆栽宴嘅。咁其實呢場活動咧亦都係全港嚟講係第一間機構，亦都第一次搞嘅。咁初我哋揾咗啲義工，直接落去啲垃圾站度去講解我哋呢個活動嘅初心。咁其實我哋嘅目的咧就想向呢班清潔工人咧做一啲致敬，同埋我哋都好佩服佢哋對城市嘅一個美化。呢個派麵包活動咧，其實維持咗3年嘅。咁啊，最高峰嘅時候咧，我哋有收緊9間麵包店啦，跟住星期一至星期日都我哋有義工去唔同嘅麵包店收。其實我有時夜晚得閒都會去幫手收麵包同派麵包嘅。咁有時去到咧，有啲老友記已經坐定定喺度等嘅，其實係一種習慣、習以為常啦。咁我哋派俾佢嗰個時候咧，其實佢啊笑容好開心啦，同埋都好多謝。其實呢一種都我哋都好開心嘅，係啦。我哋 Facebook 有個電話嘅，咁啊可以隨時聯絡我哋，咁啊可以成為我哋嘅義工。